send 一個旅行團咁樣咯，係真係會有呢個旅行團出嚟。哦，永安旅遊，好似係專業專業，跟住裏面有好多個造型同埋上山下海。即係遲啲有呢個團㗎，跟住你就會參加，好似跟住就叫啲人報帶團，都唔算係帶團。行輝寺都係咁喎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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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直佢個咯？呢樣就永安旅遊咯。永安咩？唔係啊，廣告嘛而家。我唔知道喎，大家知道我唔知道嘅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嗰個同平時有啲唔同嘅，同平時有啲唔同啦嗰個，有好多個造型，同埋可以俾我扮你。扮嘅咩？靚啊嘛，唔使扮啊嘛。正嗰個同埋都係，誒係咪周文姐就嚟過？咩叫執行嘅？我睇過你哋話周文姐就嚟過。係啊，啱啱同你講。我都係聽你哋講嘅。啱啱喺個風水講嘛。咩叫執行啫？好多人知，乜把關者冇得同埋？好似寫執行。如果係咁睇，係咯。執行者係有反應，我係咪有份㗎？講得出嚟嘅你有份。係咩？你佢哋講得咩嚟出，我係死者。唔係，我唔記得冇睇到佢啦。但係都係喺開心出嚟嘅。好耐冇見大家，大家覺得我冇唔同咗啊？瘦咗咯，瘦咗啦，我自己肥咗。瘦咗啊！我肥咗，你好似瘦翻喎，我覺得。真係喎。真係咩？真係有瘦翻，瘦翻。冇啊，我唔會講你嘅，放心啦。差唔多。差唔多咩？瘦咗靚咗啦。係啊，大家你邊成講啊？係點啊？呢個端詳完之後係呢個端詳完之後，耐冇見啊嘛，跟住你型咗，你又遮起個頭又唔同咗。呢個幾好睇，呢個汗唔係紫色咁樣嘛，冇啦，甩晒喎。嗰度啲水睇到甩晒。證明啲水冇天然冇化學嘢，就係礦物質高。冇添加啊！冇添加係，甩晒，全部甩晒。礦物質太高。太天然啦，冇係太雜質天然冇雜質，洗甩晒啲化學嘢。佢嗰啲紫色好，我可能中意紫色。食個面咧個樣都黃咗，洗甩晒啲化學嘢。洗面啲水太靚，洗甩咗。卸妝水嚟嘅。做咩？嗰啲係卸妝水。大家做咩食？有太耐冇見啦，有啲唔慣，我都有啲唔慣。下半年咧，下半年忙啲咩啊？下半年，我諗下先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仲有冇諗住出 trip 啊？要唔知喎，佢好似仲要去多次湖北。點解？因為要帶團。你去？可能係，唔知啊。即係而家會真人你帶團啊？唔叫係啊，我未知道。再睇下相關片。你帶團會唔會去咗去湖北？陣間去咗湖南幾日？啊？唔係未知嘅，真係。但係如果你夏天就好熱㗎咯，你怕唔怕熱啊？哦，嗰度我係呢個成日超過經歷咗4季咯。即係其實廣告嚟嘅，有錢嘅，代言嗰啲廣告。咁又唔知道喎。當唔當係旅遊節目咁睇啦？旅遊節目嚟嘅呢個，唔係啊，你話嗰個大團嗰個，合作咯你講。得你一個人。唔係有4個。咁安心啲，安心啲，安心啲。即係當 guest 咁樣一齊去咁。但係我真係唔係一齊去喎，真係都知我。可能冇見人，好似接埋人，好似可能宣傳完之後好似冇咯，半年咯。都唔我哋上年好似冇聖誕啊嘛。都係咁嘅樣。咁半年有咩進展啊？邊方面？佢咁多嘢講，咪多咗嘢食，因為配合你咯。話題製造。多啲人生有啲咩體會咯？過咗半年，啲堂先深居簡出。而家幾好啊？我哋係咪係時候要玩翻好耐冇玩過嘅認名啊？
唔係講下啫，我唔好認真。我都唔好自己記，我都唔好記得自己叫咩名啦已經。嗯。你諗你啦，你邊位？我邊位？你諗你啦，即係要拍住片。而家就有啲唔好怕醜啊！有冇嘢想問啊？新㗎嘛？係咩？係咪？我就係覺得好似你先啦，你有乜想問？你要自我介紹先，然之後先問問題嘅。係冇錯。又自我介紹？唔係啊，個個啊嘛，其他人啊嘛。我姓佢。你叫咩名 Anson？我話佢識主持。我驚我姓佢啊！唔係反正即係有啲新潮㗎。好啊，幾好啊！我記得我見過你嘅喎。你講啱啱。哦，好似有啲印象喎。我係見到天地正係嘛？ICAC 我記得我見過嘅。全新天地。你有冇睇啊？勁。食過飯，我都唔記得。呢個係新介紹下。識啊？我叫 David，我睇我分速遞，我係好想你同即係岑家樂，即係金城我都係拉埋天窗啊！即係一直以嚟都係高大喎。認真都係部門反映嘅。你想邊個新監製翻嚟？嗱，應該係以前嗰個嚟啊！我諗係命之類嗰啲跟住翻去。然即唔係嗰個長哥。佢個隔離開第二個。係咩？哦，佢有人翻嚟嘛，我以為。跟住阿堅，而家應該類似狗病復出嗰啲咯，佢哋啱啱好解嘅。仲有冇人想發問？應該係上次見過啦。見過，我見過。我記得人出名真係冇就拍照咯。好似我哋左邊先啦，左邊先啦。